咁上一節咧，其中一個喺我哋台下啲金融界朋友提出嘅問題咧，我都想可能再重複都問一次啦。呢個我諗係一個大家好多喺我哋喺金融業運作度咧，都而家面對緊，就係正如頭先你喺開場白都講啦，就係自從呢個雷曼迷債事件之後，咁啊，其實大部分嘅案例咧，其實都係解決咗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而家繼續咧，其實唔同嘅聲音繼續有喎。嗱，其實我嘅公司咧就喺中環嘅中心嚟嘅，基本上咧幾好嘅。我每日咧差唔多咧，不過最近少咗，可能放假。但之前咧，基本上日咧我都知道咧就係食晏晝噶啦。因為食晏晝嗰時候咧，我公司上喺16樓啊，下低嘅噪音已經傳到嚟我上高噶啦。嚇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喺中環嘅中心、銀行區、國際金融啊嘅重地，但係每日都聽到好多唔同嘅申訴。好多直接咧就係甚至係批評啦，因為我哋銀行業好多都係一個老千。咁但係點解決咧？似乎好似業界就話：喂，我哋竟然做咗，其實我哋香港其實比其他有迷債嘅銷售嘅地方咧，我哋做得竟然比人多好多添咯。但似乎都未滿足到大家啊唔同嘅人、唔同嘅投資者嘅要求。咁監管機構似乎有冇得點樣幫到我哋啊？咁所以。咁其實呢個課題，我相信 Henry，我諗好多人都同你投訴過嘅，係嘛？咁你覺得其實如果你將來作為行政長官嘅話，咁呢個課題究竟我哋點樣去舒緩呢？啊，唔好話邊個錯啦。咁大家點可唔可以有一個合理地時間可以去解決咗呢件事件呢？咁我哋先仲可以頭先你話齋，我哋仲有實驗好多工作要做噶嘛。但係似乎而家我哋大家都忙咗好多時間咧，就要去處理好多呢啲嘅嚇，要面對唔同嘅要求啊、訴求啊。咁想點樣去衡量呢樣嘢咧？Bernard，我有時喺中環行街咧，我都會見到一啲迷債嘅示威者喺度示威。首先咧，你講得好啱，絕大部分雷曼嘅迷債已經係處理咗，即係 settle 咗㗎啦。而家剩落嚟咧係一個絕少嘅一個少數。亦都有好多並非係雷曼迷債嚟嘅，有啲可能係買咗其他嘅結構性產品啦，又或者係其他因為整個環球金融風暴所引起嘅一啲default， 咁所以咧令到佢哋係輸咗錢嘅。我哋呢度，我認為咧，我哋而家現時銀行界已經係盡咗佢哋嘅責任。對一啲迷債，對雷曼迷債咧，係應監管機構嘅商討咧，係解決咗，所以絕大多數已經係解決咗嘅。但係剩翻落嚟，仲有一批人不斷喺度示威咧，亦都可以話對係造成一定嘅滋擾嘅。我想喺度咧岔開少少講一講咧，其實行政長官咧，佢係肩負咗一個重要嘅使命嘅。呢個使命咧就確保咧一國兩制嘅完整性，而呢個完整性咧係包含咗我哋嘅核心價值，包括言論及表達自由啦、司法嘅獨立啦，同埋咧一系列我哋自己公認為我哋嘅核心價值。咁喺過往，我哋都曾經就一啲團體嘅示威行動咧，呢個唔係雷曼啦嚇，就一啲團體嘅示威行動係檢控過佢哋，而檢控嘅咧，跟住咧就嗰個個案咧一路打到上去終審法院嘅，而終審法院咧判決咗就係，如果佢哋嘅示威行動係對途人係冇造成阻礙嘅話咧，呢個係一個合法嘅言論表達嘅自由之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現時咧，警方咧就往往會同你哋溝通，就係話，如果佢哋係阻住你嘅正常運作，又或者係造成社會秩序嘅不安嘅時候咧，你哋係可以透過警方咧去維持翻呢個秩序嘅。過往亦都有銀行咧係報警，
而家警方咧係到場去維持翻秩序。所以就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即係我覺得我哋一個社會咧係要有一種適度嘅平衡啦。當然你作為銀行界，你唔想有一個鬧鐘喺下邊咧嚟提你，即係你唔想有一個鬧鐘喺度提你食晏時候到啦。咁你又知道落下邊嘈嘈鬧鬧咁樣就係一個食晏時間。但係咧我哋要一方面尊重法治咧，亦都係尊重終審法院嘅判決。所以警察嘅維持秩序嘅行為咧，亦都係採取咗呢個適度嘅平衡。我希望咧其實最終咧呢啲示威者得唔得到社會嘅關注咧？通常一般示威咧係希望得到社會嘅關注嘅，而透過社會關注嘅壓力去進一步解決佢哋嘅訴求。但係我覺得而家現時咧，剩翻呢個少數咧，佢哋日日喺度咁樣示威，但係咧我喺傳媒度咧，基本上係全部睇唔到，社會上亦都引唔起共鳴同埋關注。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覺得佢哋繼續落去都唔會有啲咩特別嘅結果。如果係佢哋認為佢哋係受到不公平嘅對待咧，我會建議佢哋咧都係透過正常嘅法律途徑咧去解決嘅。好。